你睇下你着咁少步，行路又跳下跳下咁，跳燈咪就呢隻咯。一行下俾人捉咗你翻去奸你死啊你！哎呀，俾人捉咗又係奸，跟你翻去又係俾你奸。喂，你當我流啊？你唔好咁講啊！我同你嗰啲根本就 true love 啦。喂，中華料理啊！入到去冇嘢食，我掃場添喎。哇，靜英英咁嘅，咪入咗殯儀館啊喂！你食啲咩啊？睇個，嘿，你話中華料理從都夾人嚟嘅？呢度係日本嚟㗎，梗係煮俾日本人食㗎啦。兩位想食啲咩啊？咁啊，要2份天狗翅，有隻鮑魚，搭隻龍蝦添啊！喂，冇收咁貴啊！香港啲酒樓都係收70-80蚊到嘅啫。係啊，我諗間酒樓一定你老豆開嘅。哇！呢個老細咁靚仔喎。你而家需要一碗炒飯，定需要一個靚仔啊？答我啊！炒飯先啦。咁啊，嚟個福建炒飯、揚州炒飯、亞媽爹炒飯，乜都攞啲嚟先啊！哇，你好肚餓啊？夠唔夠食啊？喂，呢個幾掂喎？你香港嚟㗎？係啊，嚟咗幾年㗎。香港啊，睇間嘢噏噏噏咁都唔關我生意啊！香港收到大西哥都包你炒茶飯食。澤西哥做姓何㗎？誒，我費事講啊，但我讚自己驕傲添啊！咁啊咩啊？我條仔就係街賭神，多城到合之後，生嗰度第一號，逢得必贏，逢得必勝嘅 www 賭俠之王 net.com， 哇！哇，失敬晒喎嚇，連個朵都 update 過嚟。得啦，香港嘅嚟行冇話多級點似樣啊！睇你有命個大選啊！香港有大西哥教兩招，包你去行啊！おい、中国人。考えまとまったか？最初からはっきり言ったよ。いかじめ払えねえんだったら店畳むか？金ないよ。咦，做乜咁夜走班咁兇嘅文員入嚟嘅？佢哋嚟係收保護費嘅。哦，日本陀地，喂抵俾啦！個個啲造型咁好，又打呔又着西裝又剩。不細個だなおめえ，誰だおめえは？喂，佢好似同我講嘢咁喎，講咩啊？你唔好理佢啦。你翻嚟聽下先啦，嚇！冇，佢話你樣衰啫。你又係嘅，你咁老實。如果你唔係咁老實，就可以避免一場激烈嘅打鬥啦嘛！撲你個臭界！Kick his motherfucking ass, baby！ 佢講咩啊？哦，佢問你點解淨係追住佢嚟打？ Hell， 你有對白啊嘛！咁有型唔打你打邊個啊？快啲俾你聽！交叉死婆！接住！你唔好去死！快住！夾住菜食下先啦喂！快掛！今日我哋個人睇啲咩？喂，老公，你好英啊！哎呀，咪 very good ego 啊，咪咩啊？哇，拆屋啊你？嚇？喂，唔好意思，我臨翻香港之前，揾日幫你揼翻好晒佢。唔使，喂，唔該晒喎。喂，嚇？頭先嗰個架仔個杯戰，你飛嘅？咩杯戰啊？講起上嚟，當年阿酷就真係犀利喎，佢嘅飛牌絕技名震江湖。未請教啊？阿黃，阿黃，喂，你香港人嚟㗎？以前有冇聽過一個人叫阿酷啊？好猛㗎喎！酷？未聽過。唉，有排執啊真係。
喂，老公你諗咩啊？我覺得呢條阿黃咧同阿姑有啲關係。身手都幾似。睇嚟到日本來，學埋啲架仔，用埋啲咁嘅淫賤偷窺望遠鏡，唉！我就唔同咧，我就一早已經咁淫賤噶啦。呢啲幾八卦噶喎。係啦，我都唔知點解。喂，以前聽人講你唔係有條女叫可人嘅，你仲嚟及女？係咪我女朋友咯？咁你仲喺度及嘢，你會搞嘢都得啦。我而家已經係人哋嘅老婆。唔好意思啊。但係點解佢好似未瞓醒咁嘅？咁啊，佢而家已經變咗個植物人。咁啊嘥料啦。有啊，冇事啊。阿師兄，如果你當我女朋友嘅話，希望你唔好插手我嘅事。我梗當你係朋友啦，一條底褲兩分着都仲得啦。我唔想你跟住我，因為我每日都會。你自己都識講啦，佢已經係人哋條菜，仲係一條冇知覺嘅菜，咁你仲咁長情做咩啫？我有啲事唔需要同人交代。痴心情長劍，我直加個箍。喂，卡哇茲塗咗一篇。哦，你係香港人？你識講廣東話㗎？咁咪好啦。I like Hong Kong movie. Hong Kong movie. You know me. I'm Hong Kong movie star. 周潤發。嗱，就係 Hollywood. No, I'm come back to Hong Kong. I'm go to market 買餸 every day. No Hollywood. No. 嗰班有咩料啊 ？Stuff. What kind of stuff? Yakuza. Yakuza。我知咩 Yakuza 定你阿爸啊？咩料啫？變Japanese 中華。哦，咁即係老客啦。Yes, Godfather。喂，掂啊？以後出街隨街屙你都掂嘅。你話我周潤發照嘅，跟住而家返屋企吔屎先嚇。都冇。日本老黑啊！我睇下你係咩嘅情況得。
失陪一陣，我去睇睇我太太先。なんか奥さんの具合が良くないぞ。佢中槍之後一直都冇知覺，我唯有每日同佢傾偈，同埋照顧佢起居飲食。あなたは優しい旦那だ。邊度係咧？失陪。人有妻不可虧，但係佢已經係人哋嘅妻，咁就唔怕虧一虧啊！